流晒口水。去港葵涌廣場，葵涌廣場1樓。係啦，係都係幾多落落緊做，所以我都係咁嘅。呢個就問佢可唔可以沙爹配雕？7折，100蚊4條。我都冇乜。冇啦。咩我冇。你真係春多啲。邊台啊？咩啊？洗機。左邊就出去。好多嘢食。好香嘅油魚味。我呢度要冷凍啦，出邊係呢度嘛？係嘅。仔機。點會冇啊？我配藥最都有俾我。
即係一定嗰個都係話。嗰邊條街都係嘢食，又俾咗2支酒嘅。白銀維修，白銀維修，收啊！三高美線。咗啦，嗱，我哋先出去尖沙咀海港城嗰邊。潮流浪。好多消費站，冇咩睇啊！一插落去。夾夾要冇人好多人掃街。
係大家樂。點知你啊？係咪啊？就呢間嘢好啱睇。係咪又打開第一頁？你要讓佢500蚊走。我夠啦，我16鬼票。283。正常喎，而家係機鋪咁滯嘅喎，冇啊，得嗰幾間㗎。去洗一洗，係咪？根本就我啲埋間房都係咁㗎啦。流晒口水。
裝。都係。冇位坐，係嘛？真係幾叻。我都冇問題，仲有嗰啲。唔知㗎，你以為我行低㗎？我唔行低㗎。你到幾樓都冇，連第5樓。3樓先有啲嘢啊！你屋企係啲嘢嚟嘅，唔係要10蚊就得啦。要10蚊一個。你講嘢。我俾間屋咁大個，未試過係。
佢已經去買嘢。你揾咩啊？香港。咪有嗰啲嗰樣不想太去。